Hello，大家好，今晚媽媽張咧就教大家整玉子燒。好啦，睇下啲材料先。我哋需要6隻蛋，需要糖啦、味淋、豉油、海鮮素，咁啊需要個碗啦，同埋呢個煎蛋嘅特別嘅 pan。好啦，將6隻蛋放喺個碗度先，跟住我哋加入1羹嘅豉油，2羹嘅糖。鍾意食甜啲嘅人可以加多1羹糖都得。咁我哋再加入2羹嘅味淋，咁將佢攪勻。好啦，我哋再加入少少嘅海鮮素，大概半茶匙都夠㗎啦。咁我哋要預備個煎 pan 用中火啦，將個 pan 唔好燒得太熱喎。係啦，咁啊加入少少油，咁啊加1殼嘅蛋，咁將佢慢慢煮啦。記住咧，就唔好煮到佢全熟先捲喎。係啦，大概咁樣，你見到漿差唔多結啦，咁可以開始捲嘅，咁佢先會黐實。咁其實呢個都要有啲技巧，我諗第一次做咧，可能都要即係試幾次。咁你見到如果入邊捲得唔係太靚咧，其實唔緊要嘅，因為最終你捲好嘅時候，其實即係佢黐埋嘅時候就可以嘅。好啦，我哋再加入少少油咯，係啦，等佢唔好黐底啦。我哋再加1殼嘅蛋漿啦。如果你想佢黐得好啲咧，可以好似我咁啦，喺面頭篤啲窿窿咯。如果你見到佢起泡嘅時候咧，你亦都要篤穿嗰啲泡喎。嗱，如此類推咧，一路咁樣捲啦，捲到大概你覺得即係個 size 係夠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大家如果想佢即係啲色彩深啲啊，燒即係玉子燒到即係面頭熟啲咧，咁佢煎耐少少咯。咁呢個就係煎完之後，你可以放喺個 pan 度再烘一烘佢咁樣，咁啊確保啲蛋漿熟晒。咁咧我就做咗3個俾大家睇嘅。咁呢個其中一個啦，咁就冇之前燒得咁多。嗱，右邊你見到係燒得熟啲嘅，深色啲嘅。咁好啦，你切下入邊睇下先。咁你見到好靚啊！入邊你見到唔會有蛋漿咁樣滲出嚟嘅。咁啱啱熟就 OK 嘅啦，又唔好太熟，係太熟佢就會鞋嘅。有啲人想滑少少，加多半茶匙嘅味淋就會更好味。咁就完成咗啦，記住 subscribe 媽媽張。